今朝試咗幾張，咁呢張第一張，呢張第二張，呢張第三張，覺得顏色有啲淡咗滯呢張。第四張開始摸到，第五張再厚啲嘅厚塗嘅感覺，我試緊嗰個。最後呢張就係今日畫緊呢張。咁啊，先幫個多士起一起個邊出嚟先，大概定喺畫面中間度啦。跟住就將一個底色填滿佢，執一執個邊，但係唔好太過硬直，因為麵包係腍㗎。執一執個邊，咁開始加啲金黃色俾佢啦，一層層疊咁疊上去，個淺嘅黃色，唔好太鮮豔嘅顏色，因為有個整體嘅色調要顧翻。上面嗰啲焦燒燶咗啲邊啦，填滿咗佢先，跟住執一執個邊，等個邊緣有啲變化，用呢個遮實片中間加翻嗰啲窿，係啊，佢有高有低嘅變化，下面。另外一邊填滿佢，處理完嗰個位之後咧，就選取個窿邊嘅塗層選取範圍，又放大選取範圍，6個像素度、7個像素度，係。然後喺嗰個塗層嘅下面開多個新嘅塗層，填翻個金黃色俾佢，咁佢會有個金黃色嘅邊喺度。又撳濾鏡，高斯模糊少少，等佢唔好太過硬，融入翻嗰個整體入邊。跟住開始畫士多啤梨啦，唔好用啲太鮮豔顏色啊，一樣要顧翻整體個色調，有前有後。根據前後嘅關係，開多幾個塗層，方便後面做細節。一個黃色嘅邊，一個橙黃色邊，中間跟住 cream 啦，喺上面開多個新塗層，又填滿佢，跟住少少黃啦。融入一啲環境嘅顏色入去，一直游，執兩個邊，下面用邊緣暗示返士多啤梨嗰個立體感。我哋開始畫個薄荷葉。揾緊一隻啱嘅綠色出嚟，唔想太鮮豔啊，係揾偏暖啲，大概呢個感覺啦。深色嘅顏色，用去捽個邊，唔好太過分離，上面就係個陰影。跟住呢個係我睇張相唔知係淡黃定係蜂蜜嚟嘅，不過顏色擺上幾靚。下面呢度陰影閉塞，因為上面咁多物件咧，咁呢個位都唔會有太多嘅光入到去，所以畫翻暗少少。藍莓，藍莓個藍色又係
要根據整體色調調翻，唔好咁鮮豔。下面加翻啲紋理俾佢，士多啤梨嘅邊緣。跟住士多啤梨嘅核，跟住用模糊工具咧，將佢模糊個邊緣，同時減弱佢嘅顏色，令佢融入個士多啤梨肉上邊。細收翻呢個位啊，加翻啲高光上去，葉嘅高光，有點有線有面，變化多啲。咁個碟用翻啲偏灰嘅顏色，烘托翻個主體嘅鮮豔出嚟。下面加翻個深色嘅位，外面加翻啲字啦。咁字有咩作用咧？佢起到一個元素嘅對比，有點有線有面，咁個畫面就睇落豐富好多。一個藍莓，藍莓啦，寫翻個葉啦。我加翻啲趣致啲嘅圖案俾佢，有活潑嘅感覺。咁貼翻個紙嘅材質落去。咁見到有花嘅，咁啊咁啊，跟住衰弱一下佢，等佢冇太過誇張，調整揾到一個啱嘅感覺出嚟，慢慢揾感覺下佢去到邊一個位係啱啱好嘅，跟住係遮色片，咁有啲位咧佢太花咧，咁啊等佢減淡啲用遮色片。完成啊，大概死符咁啊！呢張畫呢一隻畫法都幾好玩嘅，之前我都未試過，咁啊幾簡單嘅輕鬆嘅易出到效果一張。